呢件嘢都冇嚟反應。喂，老婆小心啲啊，好難先買到㗎。老婆，你究竟想用呢個 I 波揾咩啫？我想上網 search 下我哋今年聖誕節邊度玩嘛，你肯幫我最好咧。咪學我滾滾眼係咁斬啦。好啦，嗱，老婆，你中意 shopping，我中意影相，睇下去邊度最啱先。香港，好啊，執嘢先。老公啊，我哋架私人飛機好似細咗又慢咗咁嘅。係咩？你又唔多覺細喎，慢就係慢咗啲。啊，我知啦，老婆你梗係肥咗啦。作死你啊！咁咪飛快啲啦！咦，老公，呢首咪係我哋嘅飲歌？咁老婆，我哋不如跳翻班飲舞咧。耶！啊，老婆你個樣好 high 啊！老公食唔食糕啊？哎呀！我彈，我跳，我閃，香唔好啊！意思咯。喂，老婆你睇下，好靚哇，啊！好熱鬧啊！香香，香香，你去咗邊啊？香香，喂，香香，喂，你喺邊啊？等我聞一聞老婆陣味先。啊！我喺度啊，老公話好靚啊，我想買啊。咪買啦 ，baby。送俾你啦，老婆。你邊度嚟咁大粒星星啊？上邊啦，老婆。你點可以攞咗人哋聖誕樹嘅裝飾㗎？快啲擺翻上去啦！哦，食。哇，好靚，好浪漫啊！好，等我施展我嘅香香神功，等大家過一個又浪漫又香噴噴嘅元旦夜先。老婆，你好勁啊！使乜講？哼！老婆，香港咁好玩，不如下次放假我哋兩個再去過咯。唔係2個啊，係3個啊！咁厲害！老公，好開心啊！